慢慢一齊又去剪草食啊！個山水流嚟嘅，以前冇水喉噶嘛，冇自來水㗎嘛。我呢度將啲泵山水咧抽落去先至可以咩飲㗎，係咪啊？即係就係呢個應該係泵呢個水泵啦，呢個井喺度。石頭好似幾大嚿石。啊，喺度，喺度。呢個石頭。嗰時嫲嫲咧成日喺度去元朗翻嚟，都經過呢度噶嘛。呢度可以落去坐車。咁佢翻嚟咧有一日咧喺呢度咧，執咗部相機啊，好似呢啲咁嘅相機就擺咗喺度。咁執咗翻嚟嗰時，哇！好新機，差唔多新機嚟啊，7幾年喎，嗰時都好巴閉啊，就呢度啲石頭。哦。呢仲有烏果得㗎，呢個石頭。嫲嫲呢度就喺度有部相機。即係咁，係好似咁擺喺度啦。咁佢翻嚟，咦？點解有部相機嘅？即係咁，我最記得佢。即係我而家用短嗰啲膠嗰個咩啊？即係睇菲林嗰啲啊。就嗰啲。哦。咁我而家介紹呢度咧係華盛村，咁我屋企就係32號嘅。咁我咧由1966年到啦，就係因為嗰時嘅年代溫台咧打風，咁咧就係將我哋嘅木屋咧就吹爛咗，就冇得住。咁我以前咧住南生圍嘅魚塘，即係而家嘅嘉湖山莊附近啦。嗰陣時咧全部都係魚塘嚟嘅。咁
咁我爸爸媽媽咧都喺度養下魚啊，養下雞啊咁嘅情況嘅。咁我當時都係好14、15歲到啦，咁我讀緊書就間唔中都幫下爸爸媽媽手，養下雞、養下魚。咁我而家訪問呢度咧，就以前係養雞嘅，咁幫手養雞，咁同埋咧有棵荔枝樹咧，呢棵荔枝樹咧有成1972、3年到種嘅，到而家㗎啦，但係又唔結果嘅，就冇果實嘅，咁就係咯。咁我一直都喺度住到而家，因為我而家就冇喺度住㗎，而家我個細妹一個人喺度住嘅啫。以前我大哥都住喺度嘅，但係佢而家大哥走咗，所以而家得我細妹喺度住嘅啫。咁呢塊地一直都係標空嘅，標空咗係生滿野草，咁就冇乜打理，係咯。即係間唔中翻嚟幫下手，又除下草啊，剪下草啊咁情況。咁大致上都係咁，到而家都係個地咧就係政府地嚟嘅，就唔係私人地嚟嘅。咁政府有機會咧，可能會隨時收翻都唔出奇㗎啦。參賽馬就出陣嚟㗎啦，14分鐘。首先見到呢隻6號都係啲白跑嘅馬，加州勇勝。前線就轉落嚟呢一啲新鮮舊勢都係好靚嘅位。打得就話埋啦，揾佢會俾人識打嘅，我將佢你屋上面賭咗就鬼佬咁樣，係啊，曬咁前啲鬼上嚟先改嘅，佢呢啲咧所以有啲就俾嗰啲錢會收購佢。出股嗰啲根本就唔會收㗎，你教會㗎嘛，佢收咁好咩啊？雖然你我拉埋啫，出一步啊收到廁所後邊嗰個位啊，廁所後邊嗰度啊收到，喺簡員工啊，收下邊啊，又係啦，收到下邊啲公司呢一盒嗰後邊嗰位度嘅，後尾取消咗嗰啲啊，呢個專屬嘅大安全。水平啦，而探住啊嘛啲公屋揾新鮮都要多但正啲整得嘅，唔係我俾你整得你又因為升多車搭嘅啊，你又行俾啲三條線啦，一定 start 到嗰度，佢又開始線啦，或者乜都覆蓋架條線，呢個解咗嗰陣時，係啊，不有啲電腦多啊，出邊。咁但係好似我手佢又會落嚟，做嗰個係會過膠嘅。係要過膠啊。咁你過咗啦，我會再見到過。明啊？把你即係面又曬咗。係啊，我過幾日去過膠。我過膠你說，再請過喺度，會嘅。OK。咁 OK 啊？呢個係臨時性嘅啫。係啊。再過膠係嘛？而家黑人我聽啲村嘅醫生，黑人啊，佢俾錢仔啦嗱，係啦，佢黑人，佢嗰個上話過嚟啦，試咗啦，但係唔知啊，食佢嗰度啲老師啦，香港大學啲教授嘅，揾啲大學教授嚟揾呢條村啊，好耐啦，好多年前啦，應該走咗。走咗啦，你都想話上，因為佢唔係嗰個 school 嚟㗎，係啦，佢啊上次佢大學教授，嗰個年代佢都咁老唔走，佢個女啊，即係後人上嚟啦，唔走成80啦，係啊，我哋咁大年紀啦，嗰時佢11歲，問到我哋僆仔時。咩11歲啊？我哋僆仔嘅你係11歲，11歲啲老闆幾種細路，你收得唔多。家人，sport work。嘥咗佢啊！呢個問題。係啊。我哋死啦！
啲唔包話四川事，嗰時成立四川會嗰時嘅，啲四川會冇都冇因啊，嗰個鬼婆冇咗。啲四川會。住定係華盛村嗰啲，認唔認到啊？陳芬嗰啲啊？陳芬，哇！陳芬好幾30幾歲走㗎咯喎，唔知40零歲走啊。差唔多啦。陳芬係咯。呢個相唔似佢個相喎。學生啊嗰時。學生。係啊，呢啲。佢唔知係 cancer 走㗎嘛。係啦。啊！多數都係㗎啦，嗰啲專佢老婆喺嘉好賣報紙㗎嘛。嘉誠嗰門口度都走埋啦，應該一個女。走啊！傻傻地嗰個嘢。一個女仲有一個女嘅記得。係啊。嗰個咩嗰個咩英啊？鐘慧英。鐘慧英第一屆理事長咯。第一屆啊嘛，佢沉船死㗎嘛。係啊，翻鄉下度。唔知桂林係邊度？邊度沉船啊？都肇慶嗰附近地方。我仲記得嗰時我都10零歲。係啊。佢第一屆㗎嘛。係。鐘慧英。鐘慧英係啦。鐘慧英啊，郭翔嗰啲啊，嗰啲咪第一屆嗰啲。翻退休嗰扎人。應該懷疑好新。佢即係行山睇到，即係睇到呢條村咁特別嘅周地山嚇啊！行山行雞公嶺㗎嘛。啊，好特別睇到啲。好少㗎啦，全白石樓。啊！嗰時好多人上去兩車，不過疏咗10零人，跟住兩個旅遊巴咁啊！潮州師奶呢個張嗰個婆佬啊，可以啊。差唔多啊，兩個差唔多90歲啦，嗰個阿姓侯嗰個，係啊，差唔多嘅。我以前啊，個長間屋啊嘛。點啊？我以前啊，收到個長。哦。你哋知唔知啊？嗰條嘅對面嘅真係。個長本身係呢間嘅生意嘅，佢唔中意有時都係啊，我哋收呢間屋好低調嘅啫嘛。就細個嘛，佢嗰時啊，你哋嗰時都大過晒啦，係咪先？有啲人唔中意住樓下㗎，樓下點解咧？佢始終一啲個地下度，覺得冇咁乾淨嘅。呢間就我哋原路啦，個上冇所謂㗎，兩間都大屋嚟㗎啦，係啦，兩間都大屋嚟。上住樓上乾淨啲咯，就住樓下又方便啲啦。正啊，嗰時都大佬嗰時都。不過感覺以前好大啊，因為而家好似越嚟越細。啲人起晒物多啊，起咗呢啲嘢嘛，多啊，嗰啲全部攞晒擺埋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冇錯啦。以前根本就呢啲感覺都好鬼大嘅喎，以前嘅感覺。係啊，佢全部起咗冇咁細咁咯，大佬以前人哋佈局幾靚啊，啲樹啊、花園啊，係咪？你始終外國人嗰啲。嗰啲綠化咁啊！啲鬼少啦，前面麻石影，跟住除咗大埔有三門仔嗰度有樣啦，仲有以前一樣啊！三門仔就一樣。係啊，都係差唔多款式嚟㗎，同呢啲。差唔多都係咁樣起㗎。係啊，都係有人捐助起㗎啦。一樣同嗰個㗎啦。三門仔嗰度。水喉嶺都係呢個水喉嶺拆咗啦，水喉嶺嗰度水喉嶺一層，商會都係㗎，商會都係由嗰個教會整㗎。係啊，小鄉新村又係㗎，即係人哋管理得好啫，同埋或者入邊嗰度東頭嗰度入邊嗰個位度啊，或者對面嗰度又係呢啲嘅，佢啲啊2層高嘅，又係細間嘅，2層高嗰度。